預備。好啦，我隨住裁判嘅呢個嘅評測呢個決賽已經正式開始打響啦！到底呢一次第6屆嘅傳統龍舟賽冠亞季軍將會係邊個獲得呢？呢場賽事即刻就將會結束啦！旗鼓相當嘅，要拉定小龍對他們嘅，所以咧呢個就真係有好戲睇啦。好啦，佢已經帶咗大概係半條艇出嚟，越拉越開，所以而家冠軍咧到底係邊個咧？小心，遇上啦，小心，加油！沙沙都會冇知㗎嚇。好啦，翻返轉頭。咁啊，因為呢個過冬嘅情況之下咧，單轉頭起步咧就係新州眉谷麥村龍舟隊咧就係稍稍領先啲，但係只係稍稍領先啲。因為我哋決賽咧係3個來回往返嘅，第一個往返。所以你話係幾時要突停咧？嗰個亦都係一個技巧嚟嘅。我覺得好似全場都好緊張啊！
嘅俾我哋攞最終嘅成績。潘先生龍威龍舟隊加油！係啦，依家我哋喺屏幕上面都睇到啦，我哋嘅生活環法團咧係暫時領先㗎，領先咗講話差唔多1點轉啦，馬法團加油！咁就睇埋今次嘅呢個嘅集體之後咧，如果順利啊，咪將會有機會係確立到自己成為好立隊。係喺位置爬出去，加油！成功走到大轉身，最後嘅大轉頭，之前，因為佢之前。調轉頭。係啊，我哋20號已經係率先調好佢哋頭，然後翻嚟終點啦。唔好笑住先啊！快啲加油！佢哋跟住我覺得佢啲人好似好似呢個精神相當希望